山就從呢個去年三月十一號就出現咗呢個島嘅火災啦，而家已經一年幾啦。咁我哋從好多嘅傳媒嘅資訊啊、政府嘅資料啊，都話俾我哋聽，已經災難已經過去啦，大家生活恢復平靜啦，恢復平常啦。今日就希望有幾位導遊嘅朋友嚟同我哋講下，究竟而家嘅情況係咪以往一樣啦？已經恢復平常啦，大家無需因為重新去建設嗰個社會，最重要就係我哋成日喺嚟啊咁樣聽到嘅情況。先生嚟嘅，先生過三ヶ月，六月に。学習するとか、
制限が多くてできないもの、実際自分で栽培したものを食べたりする活動もあるんですけど、ダメだということで、育ててもそれはダメ。